喂，Hello，因為咧，我上個禮拜咧唔小心講咗今個禮拜嘅福音經課，所以今日咧就係講今個禮拜嘅第一次經課。喂，好複雜啊！即係特別係如果你唔係好熟經課咧，你唔知我噏緊乜。總之簡單啲講咧，我今日就講《使徒行傳》啦。咁咧就係《使徒行傳》第4章咧第5節去到第12節嘅。咁我讀一讀先啦。第二日，官府長老同埋文士喺耶路撒冷聚會，又有大祭司亞拿和該亞法、約翰、亞歷山大同埋大祭司嘅親族都喺嗰度，叫使徒站在當中，就問他們說：你們用什麼能力奉誰的名做這事呢？那時彼得被聖靈充滿，對他們說：治民的官府和長老啊，倘若今日因為在殘疾人身上所行嘅善事，查問我們他是什麼得了痊癒，你們眾人和以色列百姓都當知道，站在你們面前的這人得痊癒，是因你們所釘十字架，神叫他從死裏復活的拿撒勒人耶穌基督的名。他是你們匠人所棄的石頭，已成了房角的頭塊石頭。除他以外別無拯救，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們可以靠着得救。好啊，咁咧我喺度 bonus 讀多一句咧，就係第13節啊。他們又見彼得、約翰的膽量，又看出他們原是沒有學問的小民，就稀奇，證明他們是跟過耶穌的啊。咁就跟住嗰啲唔讀啦。咁今日咧，如果要睇得明呢一段經文咧，我就覺得咧係要從成個 context 去入手。咁咧就唔係淨係嗰個文學嘅 context。而係即係其實呢一段嘅衝突好簡單啫嘛，但係佢有少少甩頭甩尾嘅，即係發生咩事咧？其實就係五旬節啊嘛，之前係五旬節之後咧，彼得就被聖靈充滿啦，跟住就講道啦，跟住醫病，好勁啦，跟住哇一次就幾千人信主咁樣啊嘛，跟住咧就惹起咗猶太人嘅即係alarm咗啲猶太人啦。咁所以佢哋咧就捉咗彼得同埋約翰。咁今日我哋啱啱讀呢度咧，就係捉咗佢哋之後啦，就要審佢哋嘅一個先嚟嘅，就係咁啦。咁所以咧，你要知道咧，就係彼得同約翰咁咧，就係俾佢捉咗，跟住咧佢哋就要審佢，係啦。咁我哋知道嗰個場景係咁，咁而淨係知道呢個場景係唔夠嘅。今日咧就想同大家 go into 究竟即係點解啊彼得有咁樣嘅勇氣啦，同埋究竟佢面對緊一個乜嘢嘅危機。我覺得咧有好多時我哋讀得冇乜感覺咧，就係我哋讀唔到咧，其實究竟佢遭遇緊一個乜嘢嘅危機。咁好啦，咁我就開始講啦。咁首先你要明白咧，成個羅馬帝國嘅嗰個維持穩定嘅結構係點樣嚟嘅咧？咁樣好嗱，首先咧最上層嘅咧，當然就係羅馬帝國啦。咁羅馬帝國咧就係派啲巡撫咧去管呢啲殖民地嘅。咁我哋所知就係彼拉多啦。咁佢哋當時咧有一個叫做國策啦，或者政策啦。就係叫做羅馬和平啊 Pax Romana 個意思咧，即係一定要維持和平啊，一定咧要國家安全啦，即係啊咁。而呢個國家安全咧，就係透過羅馬兵團嘅長矛去維繫嘅。邊度一亂咧，就派羅馬軍團咧去剷平佢啦。但係你唔亂咧，就冇嘢嘅。你唔亂咧，你可以有自己宗教、自己風俗。咁樣，所以咧，我哋知道公元70年，耶路撒冷被毀，聖殿被夷平咧，其實就係羅馬軍團發動攻擊，即係你咁就係咁樣理解啦。好，所以呢個係最頂層嘅力量嚟嘅。咁第二層咧就係分封王希律啦。咁我哋睇聖經都會認識呢個人啦。咁佢有少少似係當地嘅當地嘅王咯，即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即係山寨王啦。咁佢就係幫羅馬睇住呢一個
加利利地區，咁但係佢喺耶路撒冷都有勢力嘅咁樣。好啊，咁到今日即係呢一層就係公會，即係彼得同約翰面對嘅咧就係公會啊。咁公會其實係咩咧？即係我哋打機就有公會啦嚇，我哋職業就有公會啦。但係呢度嘅公會係唔係咁意思嘅？呢度嘅公會咧就係一個由71個人組成，係猶太人最高嘅宗教同埋司法議會，即係其實係猶太人 local 嘅一個government council 咁樣啦。咁主席咧就係大祭司，咁啊大祭司做莊。咁仲有啲咩人咧？就係有長老同埋有文士嘅。咁嗱，你諗下，即係呢3類人夾埋咧，就係首先有成個祭司嘅體系啦，跟住咧亦都有當地德高望重嘅家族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懂律法嘅嗰一班人啦，即係法利賽人啦。咁其實就係一個咁代表社會精英嘅權貴嘅系統，就係嗰個議會啦，咁樣。咁係咪佢哋有權力制衡咧？係冇嘅，因為咧喺呢71個人裏面咧，真正掌權嘅咧，其實就係一個家族嘅啫，就係亞拿家族。咁頭先經文咧就係讀到大祭司亞拿同埋該亞法啦、約翰、亞歷山大並大祭司嘅親族都喺入邊啊嘛，即係話其實咧頭先噏嗰啲名咧都係亞拿家族嘅人嚟嘅。咁亞拿以前就係大祭司啦，後尾俾人燉咗冬菇啦。但係燉咗冬菇咧，佢嘅5個仔同埋1個女婿，個女婿就係該亞法啦，都係做過大祭司嘅。所以咧，基本上佢哋就係個議會裏面最 dominant 嘅 family。咁佢哋就係即係做祭司有啲咩着數咧？就係控制聖殿嘅獻祭啦，兌換銀錢啦。賣畜生啊，成個經濟鏈。咁所以你要記起咧，就係耶穌潔淨聖殿咧，其實就係嘗試去截斷佢哋嘅經濟命脈啊，咁樣。好啦，咁有呢3重嘅權力啦。咁另外要提一提嘅咧，就係仲有啲 temple guards 啦，就係猶太嗰啲利未人嘅警察嚟嘅。咁咧，佢哋真係可以捉人嘅。咁彼得約翰就係俾啲 temple guards 佢哋捉咗嘅，聖殿警衛啦，或者聖殿警察啦。好，咁咧，所以你明白一個咁嘅結構，上面咧就係希望社會穩定，跟住咧就係一大堆權貴壟斷住利益，跟住佢哋有爪牙咁樣啦。咁我相信大家對呢啲結構都唔陌生嘅，咁樣。咁好啦。咁我問第2個問題就係，咁彼得係面對緊一啲咩嘅懲罰或者刑罰咧？即係如果佢哋 accuse 佢啦，accuse 咗啦，咁會點咧？嗱，最輕手嘅咧就係逐出會堂。但係咧，你唔好以為逐出會堂咧係唔俾佢返教會喎，並唔係咁嘅意思喎。所謂逐出會堂嘅意思咧，我諗到以香港嘅 context 最接近嘅比喻咧就係搣爛你張身份證咯，就係取消你身份證。咁所以咧你揾唔到工，你唔會出入境，乜嘢都做唔到，冇身份證，直頭係 delete 咗你個 account 咁嘅意思啊。咁其實即係一種社會性死亡嚟嘅。對當時嚟講都係，當你被逐出會堂咧，你就被視為外人，冇得做生意，亦都冇人會同你嘅家族通婚啊，直接就斷晒你任何嘅生計米路嘅。OK，咁好啦，逐出會堂上一層咧就係鞭啦，鞭完再上一層咧就係掟石頭啦，掟石頭就係掟死嘅喎。鞭咧係未必鞭死嘅，但係掟石頭咧其實係猶太人嘅死刑嚟嘅。咁原理上咧，猶太人係唔可以執行死刑，但係實際上佢哋係有咁樣做嘅。你當係私刑又好，當係羅馬睇唔晒又好啦。因為你讀《使徒行傳》你就知司提反係俾石頭掟死噶嘛。好，而當呢3層之上係仲有嘅，就係將佢交翻俾羅馬釘十字架。只要你 accuse 嗰個人係叛亂分子，係破壞國家安全嘅人，咁咧係羅馬政府就會釘喺十字架。耶穌就係咁死嘅。OK，咁所以咧即係呢班人咧，佢係好
着意咧要維繫佢哋嘅系統啦。In the name of 維繫羅馬嘅和平啦。咁如果你睇翻約翰福音11章第50節咧，該亞法啊，佢自己講嘅，一個人替百姓死，免得通國滅亡，就是你們的益處。即係意思即係話咧，懟死一個人唔好累全家。咁佢哋個 mentality 就係咁，佢哋咧係一見到亂或者一見到有打擾到佢哋權力嘅咧，就會去剷除佢哋噶啦。咁所以你知道彼得面對嘅就係一個咁樣嘅環境啦。咁跟住我哋就要問一個問題，咁同我哋有啲咩關咧？嗱，咁咧我就必須利益申報啦，我愛國噶嘛嚇，咁所以咧我今日就唔同大家講香港，因為香港而家係好好嘅嚇，由治及興咗噶啦。咁同大家講下歷史啦，好唔好？咁咧因為每一個時代嘅信徒咧，我哋都會有我哋自己嘅遇到嘅公會嘅。咁呢個公會咧，唔一定係頭先講過一種 council 嘅，唔一定係政府嘅。只要任何權力佢將維持穩定凌駕喺真理之上咧，佢就係我哋意義上面嘅公會啊。喺基督教初期嗰幾百年係不斷咁樣面對羅馬政府嘅逼迫啦。咁羅馬人咧本身咧對宗教就多元包容嘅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咧，多元包容得嚟咧，你又一定要拜凱撒先至，即係向凱撒獻祭啦嚇，先至係合格嘅。咁基督徒唔肯啊嘛，基督徒就係唔多元啊嘛。而去到宗教改革時期咧就轉咯。咁咧就係去到天主教咧就迫害新教啦。咁當時馬丁路德咧係俾人追殺嘅。咁佢俾咩人追殺咧？就係俾天主教嘅人追殺啦。馬丁路德咧去到沃木斯會議嗰時，即係佢就係俾人追殺緊啊嘛。咁咧佢嗰時如果佢唔肯收翻自己嘅著作咧，就會俾人處死噶啦。咁但係馬丁路德嗰時咧係講一句好有型嘅嘢嘅。係即係救路德宗嘅信徒光榮一輩子，就係 Here I stand 啊嘛，就係這是我的立場，我不能不如此啊！願神幫助我，咁就企硬咗新教嘅立場啦。咁當然咁天主教亦都屠殺好多新教嘅人啦嚇。OK， 咁而去到20世紀德國啦，都係德國，就到潘霍華啦。咁當時嘅德國教會咧，就喺納粹政權之下咧，咁佢哋就被收編啦，就去咗成為德國基督徒運動。咁咧就要講維穩嘢啦，唔敢講真話啦，要傾向納粹啊嘛。咁但係潘霍華行另外一條路，就係加入咗認信教會，咁就係同佢哋 stand out 唔同咗。就係堅持去講真理，咁最後咧就係喺集中營被處死啦。咁除咗係呢啲歷史之外，喺去到冷戰時期或者去到近代中國，都係有好多信徒啊、牧者啊，佢哋堅持聚會、堅持傳福音，咁咧就係付上咗好多好沉重嘅代價咁樣。所以信仰從來都唔係喺冇 context 嘅情況嗰度實踐嘅，即係基督教其實唔係淨係基督教信仰啦，任何信仰啊，或者我哋每一代嘅信徒咧，我哋都活喺某一種權力結構之下，我哋要面對某一種程度嘅壓力，即係只在乎佢係有大嘅壓力啊、細嘅壓力啊，定係個壓力嘅形式係點嘅啫。咁我哋講翻今日啦。即係我就唔係做任何具體嘅政治分析啊！即係我相信咧，我聽緊嘅每一位咧，都比我更加清楚自己日常生活面對緊嘅張力係啲乜嘢。可以係工作、家庭、朋友、social media， 甚至係喺教會裏面嘅。我哋每個人咧都有我哋自己要面對嘅公會。咁所以我想喺度提一個屬靈原則，即係或者講一個我諗關於權力嘅諗法啦，就係即係高壓社會最有效嘅武器咧，
從來咧就唔係個迫害本身嘅，而係自我審查。佢唔使捉晒每一個人嘅，佢只要捉一啲人啊，令到嗰啲人上新聞啊，跟住咧其他人就唔知嗰個紅線喺邊噶啦。當唔知紅線喺邊咧，人類嘅本能就係向後褪咯。人類嘅本能就係一路向後褪，因為你唔知紅線喺邊啊嘛。咁以致褪到最後，就連內心堅持嘅信仰都唔堅持。咁嗰個就係真正嘅信仰危機。而彼得面對嘅正正就係呢一種咯，正正就係面對呢一種咁大嘅壓力。咁啊講咗咁耐個環境咧，我哋又講下彼得啦。咁我哋對彼得嘅印象咧，就係佢係一個漁夫啊嘛。咁我哋咧成日都覺得咧，佢係冇嘢做就翻去打魚啊，一個好似孑然一身嘅人咁。咁所以咧個印象就係佢咁樣咧就可以慷慨激昂啦咁樣。但事實上唔係啊嘛，彼得係中產到不得了噶嘛。佢有漁船啦，佢有夥計啦，佢有 business partner 啦，佢有樓啦，佢有老婆啦，佢有外母啦。基本上彼得就係一個中產啊，而且佢係一個中小企嘅老闆嚟嘅，即係大家一定要扭轉彼得係一無所有嘅印象啊！即係佢基本上都係有錢嘅。咁而一個中產嘅人，佢喺呢個狀況，佢要面對嘅咧就係失去相對地安穩嘅生活咯。就係可能你頭先有提過啦，最低消費都係逐出工會啊嘛。你諗下，一個做開賣魚生意嘅人，俾人逐出咗工會，咁佢啲魚揾邊個買啊？冇人買噶啦，咁就 GG 噶啦。跟住層樓又斷供噶啦，跟住全家都唔可以返會堂，係咪？咁所以即係我哋唔好成日都覺得彼得就係單身寡佬啊，一條友啊，即係咁樣，並唔係。即係佢係一個揾到食嘅人嚟嘅。咁所以我對彼得喺呢一點上面咧，我係相當之敬佩。佢可以收聲嘅，佢可以唔講嘅，佢可以明哲保身嘅。但喺呢一度佢冇咁樣做。但係講到呢一度咧，我必須要講啊，並不是要呼籲大家好啦，咁我哋一齊做彼得啦。嗱，我係做唔到嘅。OK，嗱，我諗大部分人都難嘅因為有屋企啦。有樓要供啦，上有高堂啦，下有妻兒啦。咁我哋亦都唔係聖人，但係我哋即係就係咁軟弱嘅人。而我相信上帝係知道我哋嘅軟弱嘅。神冇要求每一個人成為殉道者。喺聖經裏面咧，都唔係每一個人每一個榮耀神嘅人咧，佢都係慷慨就義嘅。例如幫耶穌搞墳墓嗰個人，佢係暗地裏信主嘅嗰個亞利馬太嘅議員啊嘛，佢暗地裏跟從耶穌咁去幫佢嘅。以斯帖咁佢係喺皇宮裏面一路上到去做皇后，跟住佢最後可以救翻自己啲同胞。另外喺以利亞嗰時，咁神係收埋咗3000人嘅，咁嗰啲人。佢都唔係做以利亞，佢匿埋做信徒啫嘛。咁但係佢都係即係都係屬於上帝嘅人嚟。咁所以我哋要明白並不是每一個人都要做彼得嘅。但係咧，亦都唔好因為我哋唔使去做彼得咧，就去否定彼得係一個榜樣喎。你搞清楚。咁咧，所以唔知點解咧？我懷疑有人咧係會將彼得嘅勇敢咧，因為你做唔到咧，人就會抹黑佢，就會話佢衝動啦、不智啦、唔夠成熟啦、冇智慧啦。咁因為大家都覺得，依家咩時勢啊，咁低調啲咪好咯咁樣。咁樣講又唔係話錯嘅，但係如果我哋將所有勇敢嘅選擇都視為係愚蠢嘅話咧，咁我哋就係用人類嘅智慧去取代聖靈嘅感動，或者我講得 harsh 啲，
我哋係用人嘅想法去熄滅咗聖靈嘅感動，因為呢度係經文講噶嘛，佢係因為被聖靈充滿，所以先至咁樣講嘅。所以唔係因為彼得嘅性格，亦都唔係因為佢衝動啊，而係因為聖靈降臨喺佢身上，而同一位聖靈今日係喺我當中，喺你當中。所以我今日想同大家講嘅係，唔係要去做啲乜嘢壯舉啊，唔係要去做彼得。我哋做幾樣嘢。第一，求聖靈讓我哋喺我哋可以做到嘅小事上面忠心啊。第二，唔好去嘲笑嗰啲比我哋勇敢嘅人啊。第三就係承認自己嘅軟弱，求聖靈繼續幫助我哋。第一世紀有耶路撒冷公會，有羅馬政府，有十字架，但係其實每一個時代都有每一個時代嘅十字架嘅。但係有一件事咧，從昔日到今日都冇變過嘅，就係今日經文嘅最後一句：除他以外別無拯救，因為在天下人間沒有賜下別的名，我哋可以靠着得救。誠心所願。